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某位唔知 N 年冇出過片嘅 Nothing 啊，隔離呢位咧自己介紹下啦。嗱，我係 Rival 最廢人啦，咁我哋咧今次咧就整咗個 DC 群啦，作為我呢個團長啦，係咪我隔離呢位 Nothing？介紹下你自己係咩職位？我副團長及臨時面試官，因為而家未有面試官，我哋諗住請多啲人過嚟啦，同請一啲人做面試官啦，再加去做嗰啲成員啦。因為我哋雖然我哋好廢嘅，就係俾一啲唔係特別勁嘅人去參加入嘅呢個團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你我會喺留言或者簡介度擺一個我哋嘅 DC 群組嗰個link 啦入去嗰個我知道 DC 群組咧即係 Discord 啦，佢會有時候會過期，所以我會定時重新 send 一個出嚟嘅，除非唔記得啦。OK，一定會有嘅，除非唔會啦。OK，咁咧今次就係啊，好短嘅。除非咧你想睇其他就唔好揾我啦，揾我我 N 年出一次片㗎，OK，冇嘢啦，拜拜。